今日咧有少少夜咗啊，唔知大家有冇發覺？係啊，11點差唔多，而家啱啱11點3啦。個直播玩啲咩？咪揸貨櫃車。揸貨車有啲咩好玩？冇啊，純粹傾下偈啊！大家可以有咩留言？係啊，大王你好啊，係啊，貨櫃車係啊，因為知道隔離台咧好友安特咧，就係喺星期四咧會有啲做人聲好細 ，game 聲大。OK， 好，唔該大王啊，搞佢先 ，game 聲好大，等下先啊。將支咪咧係調一調，咁應該會好少少噶啦，近少少啦。而家你幫我聽一聽個聲咧，應該 OK 嘅。我減咗少少啊，你再留言講下睇下會唔會 game 聲太大啦嚇，人聲應該好翻少少啦應該。而家 OK 少少 ，OK 唔該大王上嚟支持啊，因為係咯，點解會無啦啦直播貨櫃車？其實貨櫃車真係冇乜嘢要話俾大家睇嘅，只不過咧我咁啱咧就係啦，咁啱想係咯，咁啱想做呢一個嘅揸下車無聊咁吹下水傾下偈，大家唔怕嘅就留言啦，我會睇到留言嘅，係啊，唔需要擔心呢。係咪見到右上角好似遮住咗咧？咁我會縮細啲個留言板，縮細少少留言板啊！好似見到遮住咗啊！大家有冇話想話個留言板擺喺邊邊啊？擺喺右邊啊，定擺喺左邊？係啊，隻 game 係真係悶嘅，話明貨櫃車真係揸貨櫃啊，即係送下貨賺下錢咁樣嘅咋。咁當然啦，我未知道幾時再直播包錄啦，因為我同安特咧嗱，如果大王你知嘅，我同安特咧就玩緊聯誼，咁我未必想喺自己個頻道出包錄住，應該遲下先，係啊，不過未知幾時嘅，係啊，我同埋不定時直播啊，依家諗住谷翻啲人氣咧，就試下今次係第二次直播嘅啫，如果大家有觀眾唔知咧，係正常嘅。我第一次直播係包錄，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翻嘅。我用我自己架車去做，去咩啦？去運貨用自己架車，唔會用其他車去運嘅應該。大王你係咪仲喺度㗎？嗱，係啦，咁我問一問你，會唔會嗰個留言板會唔會遮住咗，大家睇唔到？即係你會唔會睇唔清啊？任何嘢？
導航已準備就緒，衛星定位系統信號正常，請小心揸車。琴晚大王你話琴晚見到你哋咁早收台，我以為玩3個鐘，點知玩咗2個鐘左右。因為咁嘅，我哋快飛啊嘛，同埋其實都有 GG 嘅，我都講咗，唔係無限子彈呢，一定可以唔 GG。我可以同你講，大王，如果我同你玩呢，我都有機會 GG 寫包單嘅，因為阿 J 嗰度真係好食操控嘅，講真。冇遮住啊嘛，係嘛？OK，你哋覺得睇到嘛？即係你哋係唔會介意右上角突然之間有啲嘢彈出嚟啊？嗰個留言板啊，因為我上次咧我就校咗個透明嘅，但係大家留言咧就直播咧就睇唔到啲留言嗰啲字，但係我放翻大佢先。唔緊要啊！如果大王你係支持我嘅，你可以留喺度陪我吹下水傾下偈嘅。我今日係真係遲咗開台，因為我突然之間想試一下温單，自己如果揸貨櫃車咁樣做直播，大家唔知點樣睇啫，大家會係啊。快嘅意思係因為我哋飛咗啲怪唔打啫。以往安特唔中意話，因為我有無限子彈喺度，一味喺度射，咁所以先至要更改話最好唔好咁樣打，寧願跑下刺激下咁樣先至好玩。請向左轉，前方請向右轉，請向右轉。不過其實我都諗唔到咧，貨櫃車有啲咩好直播，送下貨啊，運下貨咁賺下錢嘅啫，最多即係一隻可能消遣嘅 game 啦，可能。前方請向左轉，請向左轉。佢冇音樂嘅，咁我又唔怕中咩版權嘅，即係佢背後而家揸緊車，我又冇播音樂嘅。請靠左，隨後繼續直行。請保持直行。上面空白，大王話上面空白位置縮細少少可能會好啲。上面空白位置縮細少少可能好啲，即係邊度啊？你講留言板係咪有個留言板阻住咗啲嘢睇？應該係話你想講話，其實個留言板可以喐嘅個位啲位置，我只係想俾大家睇到啲留言板講啲咩啫，可以教嘅。如果你覺得有問題，你可以講。水果至尊話留言板太大，留言板太大啊，即係遮咗啲畫面係嘛？你哋見到遮住咗啲畫面，係啊，留言板
留言板啊，即係有啲畫面我睇下先，喺 OBS 度教嘅啫，要遮住啲畫面就。一係我真係咁樣咯，對高啲啲咯，咁樣，跟住再縮細多啲啲咁樣咯，咁樣大家睇唔睇到？其實會唔會？依家咧，依家大家覺得點睇啊？有冇好啲？嗱，我試下照開住車先。你哋覺得 OK 嘅打 OK 啦，如果再唔得嘅，叫佢同我講喎，即係留言板打低。有少少 delay 嘅應該 YouTube 直播，始終我呢個未好似安特咁勁啊，即係冇咁誇張啦，咁都係啲設備冇咁高級。即係問一問大王，如果大王你係喺度睇緊嘅，就聽下，幫我留意下究竟聲音同埋 game 聲。嗱，我 game 聲即係我而家呢個 game 咧，其實係有導航嘅，有 AI 語音導航。大王話咁樣好好多，即係依家咁樣好啲。即係你哋觀眾都睇到留言板噶嘛，留言板有 keep 住更新啲嘢。我係唔識教佢透明啊，跟住仲要你哋觀眾打嘅嘢咧留言係會見到咯。我就唯有咁樣成塊黑咪蚊咁樣咯。我會上網遲啲再進修一下，點樣將個留言板咧即係變咗透明啊，或者其他方式咁樣。我要再學下，因為始終第二次做直播咧，我上次直播咧，我唔知大王你有冇發覺啦。上次直播其實我睇留言板咧，我係自己睇到嘅咯，你哋觀眾係睇唔到。我見到個留言板係 set 死咗，我後尾睇翻條片，我自己先知。請靠右，隨後往右邊出口行駛。請從右邊出口駛出。貨櫃車覺得悶，咁我問下大王，點解你會覺得貨櫃車覺得悶呢？不過 PS 好似冇呢隻 game 喎，聽講。PS 有其他車 game 或者模擬器咯，佢唔係呢一隻咯，呢隻好似貨電腦好似有。不過我估唔到台灣你會上嚟睇啫。哦，台灣你話呢個多人玩就好啲，一個人玩就悶啲，咁冇計啦。friend 我又唔多，係咪先？因為我諗唔到直播玩啲咩 game，包六聯誼緊，我又唔想自己呢個台開，因為嗱我又唔係特別勁啊，即係我知道有 low hope 嘅難度，但係我自己未玩到咁勁嘅，講真。第一手掣又未買，用 keyboard 操控咧有少少難度，同埋容易揈啊！我琴日玩到係真係有少少頭暈咯，後尾玩到2個人鐘，後尾真係有少少 wing wing 地，因為我用滑雪 keyboard 咧。左右揈咧，揈得更加犀利，比安特。安特嗰個係冇咁揈嘅，佢用手掣。咁我尾係揈好多，直情係揈到辛苦，會有少少想嘔嘅感覺。咁我冇嘅，我諗住谷下人氣嘅啫。有人睇咪都即係有一個人睇，我已經好開心啦。有大王嚟睇，有支持嘅話，有俾 like，已經好開心。第二次做直播啫喎，雖然直播就係好似一隻好悶嘅 game 啦，講真。哇！炒車點撞到個膊度，撞到邊度添？行埋我邊添？請保持直行。要維修下車，陣間要。或者睇你啲嘢，有時留言都話。都係嘅，自己個人揸又冇 friend 咁，都啱嘅。我嗰日應該星期四唔知會唔會做直播。如果我上唔到安達嗰度玩呢，我應該自己都會開台嘅。不過自己個人揸啦，可能就
大王話咩？哎呀，又撞到添。大王話你想玩啲自己未玩過嘅遊戲咪得咯？自己未玩過嘅遊戲，我電腦 game 唔算好多嘅啫，其實。唔好以為我有好多 game，我唔係好多 game。講真，我嚟緊諗住買 RE4或者呢個龍珠卡卡樂咯。我唔知問下大王你想我玩邊隻 game 啊？RE4，一係就龍珠卡卡樂，即係卡卡樂特嗰隻。但係卡卡樂特就已經比較舊嘅 game 咯，龍珠就。咁 RE4就都係近年嘅，差唔多啦，好似係嘛？你可以話俾我聽，你想我玩邊隻 game 咯？我應該係買呢兩隻先啦，應該係 RE4啊。大王你想我玩 RE4？RE4 可以嘅，RE4 可以。而家做緊特價都係200幾啫嘛，Steam 度 RE4 應該可以。我順便問埋手掣咯。咁如果咁講，如果我去唔到安特度玩，可能我就直播 RE4咯。請敲咗，隨後繼續直行。包六暫時就應該唔開住啊，包六，除非我真係我同安特聯誼完先會自己再開咁樣咯。係啊，暫時自己就係啦，唔會再話特別去開住。咁當然啦，要玩都唔係唔得嘅，但係我唔想同電腦玩啊！你明？我包六咧係一隻雙人玩嘅 game，大王你都知㗎啦，你玩開你有玩過 R 六，即係你有玩過 RE6，你都好清楚。雙人合作遊戲嚟嘅佢係，除咗 Ada 篇有啲尷尬，就自己單一個人玩之外，其餘3條線都有電腦 agent， 你可以玩啲免費 game。大王玩啲免費 game，打麻雀咯，打麻雀都得嘅。不過打麻雀我開直播，你又見到我叫咩胡啊嘛？我同你打冇人啫，同一個電腦，俾你見到我食叫咩胡啊嘛，唔係幾好嘅。打麻雀唔開得直播係因為驚大家見到我牌，我又唔識好似安特咁教隱藏自己啲牌唔俾大家見，我唔識。其實都有其他嘅，有 GTA 咯，不過 GTA 就要開直播有啲難度，我覺得 GTA 因為都幾食效能，我驚我驚部腦會爆炸，我驚。遲下啦，來年出年應該諗住換咩㗎啦？過咗出年過埋呢個12月出年，遲下自己換翻啲好啲嘅裝備，換翻啲設備。大王話咩啊？大王話安特，你可以問下安特點樣做。我諗佢呢啲問佢應該唔會教我，呢啲係呢啲技術嘅嘢，關乎一啲技術嘅嘢，佢唔會教我應該，我自己要自己學一啲。已重新規劃一條新嘅路線。哇！揸啲炒車，咦？喺隔離。水果至尊話直播主中意咩 game？其實我都有好多隻中意嘅 game 嘅 ，CS 都有玩嘅，只不過我呢啲咁渣嘅技術就唔好攞出嚟獻醜啦，係咁俾人虐待就我會想 delete game 咯，玩到。自己技術唔係零舍好啊，玩下呢啲唔使點樣技術嘅，嗱食雞都有嘅，但係真係講真嘅，自己冇乜技術就費事啦，唔好搞呢啲嘢真係。有人 carry 先得㗎，打街場我真係唔制啊！你問我。台灣大王話：另外，琴晚我見你執唔齊16個牌。哦，係啊，安特話唔使嘛。我問咗佢有冇槍㗎嘛。其實我睇翻直播話咗俾你聽嗰個叫咩啊？嗰個鐵閘後邊係
係有把槍喺度咯，不過佢可能佢睇唔到或者佢唔係好在意啲槍，佢話。同埋佢話要時間要快嘛，咁我哋咪執齊嗰10個牌咯。咁唔緊要嘅，我自己個頻道如果我開直播，我重新再玩過一次呢，我都係會執齊16個牌嘅。係啊，咁上次嗰度直播咗啱啱阿 J 第一篇，下次我就會直播第2次咯，即係直播寫住2咁樣呢，就係話繼續落去阿 J 嗰條線咯。咁可能會同安特撞咗，所以我會遲下先再開翻包錄咯。執唔齊係冇辦法啦，安特唔會想嘥呢啲少少嘅時間喺度卡關喺度咩，寧願佢玩啲刺激，同埋落咗 bet 啊，佢因為落咗啲 bet 咧，半個鐘定唔知1個鐘咧，就係要爆到機，過到一個章節。咁所以我哋基本上係唔會嘥埋無謂時間。佢執唔到槍，佢下一個 round 都會俾翻佢，即係佢攞唔到分同埋攞唔到啲子彈啫嘛。係啊，佢冇咗個獎勵，遲下再解鎖咯。佢真係有空閒時間嗰啲先再算。呢隻 game 熱唔熱門？呢隻 game 冇話咩熱唔熱門嘅，呢隻 game 咁純粹係咯。有啲觀眾話咩一個人自己玩係悶，咁唔係嘅。冇啊，當大家吹下水傾下偈認識下大家咯，其實 OK。我自己開台嘅就真係你問我無聊冇啦，開台係嗰下人氣嘅啫，就不過估唔到我會開呢隻啫，係嘛？大王你都估唔到我諗住以為我會開包路咧。只係包嚟，因為我聯誼緊，所以我唔會開，我應該唔會開自己開住啦。個 save 喺安達度，費事搞亂啦，應該怕搞亂咗個 save。水果至尊話咩啊？咁可以期待下玩咩 game？玩咩 game 啊？真係唔知，睇下先。要睇下呢個。其實 RE4 我舊版真係冇玩過，我唔知大王有冇玩過 RE4 嘅2005年嗰版。我淨係玩過重製版咯，之前喺 PlayStation 玩過重製版。撳錯掣添，撳咗空白，撳咗 space bar 掣添，陣間急剎。我諗住撳響安 boot 前面架車，撳錯掣，咁咧就撳咗突然間熄匙嗰個咩嚟咯，撳錯掣。
不過其實講起咧，大王嗰日琴晚點解會 GG 咁多次咧？其實我覺得係嗱，第一大家我就其實好熟噶啦，知道晒啲蟲嗰啲位打蟲嗰度，即係咁啱嗰隻怪喺我隔離出現，安特可以匿翻喺個身，我匿唔到，跑唔翻佢，跑過去都會一齊會攬炒，所以我寧願就 GG 咗佢。其實有方法咧，我好似記得有方法咧，就算俾蟲發現都可以隻嘢唔會即刻趕到過嚟，只要佢一着咗紅燈即刻打死佢咧，都可以冇事嘅應該。我冇記錯唔知係咪咩啊？大王Taiwan大王你話你開緊工，所以睇一陣，陣間就離開。OK 啊，唔緊要啊。開緊工做嘢先啊嘛，費事我呢啲聲陣間俾你老細聽到啦，因為會講嘢噶嘛。我第一隻 RE 開始所有集數都有玩，除咗 RE 七冇玩，但睇過人玩。我都係 RE 七冇玩，但係我少過你嘅。我個即係嗰個叫玩 RE 嗰個絕對少過你。我二代三唔係，我係01、2、3舊版4、5、7冇玩咯。嗱，我淨係玩2、3重製版、4重製版、6跟住8咯，同埋 Shadow of War 應該係冇啦。我等緊9，跟住睇下9唔知係幾時出啦，好似話唔知2026，唔知幾時出啦。好似之前有講過有做過嗰個叫咩啊？好似有宣傳片，唔知係咪釋出過啦，我就唔記得。7我係唔敢玩咯，淆底我係真係唔敢玩。咁當然之前8嘅時候，啱啱 Even 都係第一人稱玩嘅嗰陣時，但係個故事其實同7完全好唔同。喂，我唔記得打燈啫，咁樣嚟撞我尾咩？個私家車。你可以玩5代大王喎，你可以玩5代我未買啊，我唔知喺 Steam 上面應該有得買，我打咗揾唔到隻 game，我完全零啊，完全真係冇玩過5代。我淨係知道5代個人係 Chris 同埋 Shuffer 咯，應該就係知道 Shuffer。但係5代嘅故事究竟係點我唔知，我睇過淨係知道最後打 Sweater 打Sweater 咯，就係知道變異咗嘅 Sweater。但係整體故事嗰個任何嘢係唔清楚，知道個故事係咪發生喺非洲好似話。我今日應該會直播2個零鐘左右啦。如果你陣間做嘢離開嘅，你可以行先咯。係，如果唔得閒做緊嘢就你轉頭臨尾我收台之前，你翻嚟打翻句嘢就得㗎，留言翻係啊。你話咩啊？大王話我同你一樣 RE7 怕恐怖同第一身，喂又撞咩啊？同你一樣RE7 恐怖同第一人稱，係啊，第一人稱真係幾辛苦，第一人稱。但係以前如果你有玩過 RE8 咧，即係講緊Even 嘅第8章，你就即係第8集啊 RE8，你就會清楚佢之前咧未開呢個過肩嘅時候咧，都係第一人稱玩嘅嗰陣時。其實初我玩嘅時都係恐怖驚嘅，第一次玩。雖然已經睇晒啲即係都。你知啦 ，YouTube 有新 game 一出，好多 YouTuber 玩，好多 YouTuber 拍噶嘛。無論直播可能拍片都好啦，好多外國嘅嗰啲仲快添，勁快已經出晒啲片。跟住其實我係做咗功課睇完先夠膽自己走去玩咯。係啊，即係我唔係話睇攻略啦，咁當然咁淨係純粹睇個遊戲過程啊嗰啲嘢，我睇完先夠膽自己去玩咯。如果出嚟你叫我話直接就咁話買隻 game 就咁自己玩咧，我係唔得噶咯。RE7 我係睇咗我都覺得唔得啦，因為太恐怖，因為驚啊，真係驚，唔係講笑。我咪行錯路啊！頭先明明得60零嘅，做乜而家又多咗咁多路嘅？而家我發覺我自己行錯路先撞咗炒咗車。
我哋兜咗個冤枉路添，要行翻轉頭。其實如果你講恐怖 game 係有好多嘅，佢唔係淨係得 RE 恐怖 game 嘅，你咁講，絕對唔係得 RE 恐怖 game。RE 八大王，你話你用第三身玩，佢出咗過肩嗰陣時先係啫，佢未出嘅時候，啱啱一出嘅時候，我記得係第一人稱嘅，冇記錯係。我記得佢之前第一人稱嘅，佢後尾出咗過肩嗰個，即係過肩視覺啊嘛，叫做咪同 RE 二重製版嘅時候呢樣嗰啲一樣咯。係啊，窗後視覺，即係你個人可以見到個角色，但係望唔到醫生個樣咯，望唔到 Ethan 個樣嘅，因為佢個樣始終都係睇唔到。喂，又有私家車撞我尾，我唔記得打燈啫，又俾人撞，好似係過肩視覺。但係唔係，我整體嚟講，我覺得八代冇咁恐怖啊！我唔知你覺唔覺啦？八代真係冇咁恐怖，七代嗰種恐怖感係因為啲人話五六代唔恐怖啊嘛，話變咗槍 game 咁樣，淨係企喺度定點打怪啊，飛嚟飛去咁樣，跟住冇咗嗰種恐怖感啊嘛，咁所以 Capcom 卡普空咪話做翻將七代又有所有嘅恐怖元素啊，即係黑衣蚊啊。跟住又子彈又唔係好夠啊，仲要第一人稱啊，第一身啊，咁所以就變相嗰個恐怖感即刻係升咗幾呢咯，升咗幾個級咯，即係。咁當然啦，仲有福利添。不過我嗰陣時用 PS 玩嘅，PS 玩咧冇得裝模啊，嗰陣時有啲後悔。咁所以唔知嚟緊將來會唔會買翻 RE 八嚟玩咯？可能我都有機會買翻 RE 八嚟玩，但係會唔會 download 就呢個就唔知啊，因為 download 就可能出唔到街可能download 唔出得街，要俾觀眾睇啊！哎呀，我又行錯路啊！做乜200幾米㗎又變咗？唉，係咪可以調轉頭行啊？一直行直路，冇聽到嗰個 AI 姐姐講話邊度轉彎點，唔記得咗。頭先100零米啊，變咗200幾米。台灣大王話咩啊？我同你一樣玩 game 嘅時候，一樣先睇人玩，然後自己玩。係啊，尤其是恐怖 game，呢個係真嘅。呢個我唔知點解嗱，真係講真嘅，唔係為咗睇攻略，絕對唔係為咗睇攻略。如果睇攻略嘅，我就專撳啲攻略片嚟睇啦，點樣過關啊，或者任何性。但係我自己完全零，隻 game 又點可能睇過關嗰啲啊？冇可能㗎嘛！即係嗰啲咩無限火箭炮啊〜跟住又唔知點樣咩心法走位，完全可以避到暴君啊，避到追擊者啊，即係追蹤者啊嗰啲咁嘅嘢。其實講真啦，如果真係想做嗰啲嘅，咁當然要睇咗一啲其他人直播啊，或者其他人拍片先知啊。咁如果冇睇，點做啊？你明唔明？自己完全零咁樣真係唔得啦，冇可能。Oh my god！又撞咗車添，真係唔記得留意。請靠右行駛。
Hello MHB，Hello。嗱，啱啱新入嚟觀眾咧，希望俾個 like 啊，係啊，俾個 like 先就會走啊。哇！炒啊！哇！唔記得減速啊！對住嗰啲柱係咁撞添。係啊，MH Leo 話好耐冇見，係啊，真係好耐冇見。我而家第二次係直播咯，咁以往都係拍片嘅。如果你有睇開我嘅觀眾就知。大王貪玩大王話：我覺得唔想漫無目的周圍行，我睇咗會行得舒服啲。哦，咁其實 RE 每一版都有地圖噶嘛，係嘛？好似以往好似重製2版2同埋版3都有地圖，不過佢以往嗰啲地圖就比較簡啲咯，即係以3代為啦，唔知係咪2代好似唔知同唔同啦，我唔知。3代嗰個係你未搜尋嘅地方係紅色噶嘛，好似2、3都一樣，好似係未搜尋係紅色，未行過就灰色添，咁揾晒所有確保冇啦就藍色啊嘛。咁喺8代都有保留翻呢個嘅嗰個設定嘅，即係嗰個叫做你去過一個地方，你揾晒所有就藍色啦，未揾就紅色啦咁樣。以往都係要睇地圖嘅，都係睇地圖你點行啊，會嘥咗好多時間咯。即係如果好似大王你呢啲玩家呢，如果你要求玩 speed run 呢，即係你聽過快速過關啊，即係叫咁一定係唔。你一定要對隻 game 你玩咗超過10次、20次左右啦，你對條路一定要好熟啦，避怪啦，嗰啲任何嘢啦，全部要熟能生巧咧，先至可以話玩到 speed run 咯。即係就算你有無限彈，你都未必玩到 speed run。你所有怪我當你好似 RE4 咁啊，你打爆佢一下頭，或者即係唔係打爆頭啦，下面你打一下腳佢瞓低咗之後，你都照行嘅咁樣，其實唔係話唔得咯，只不過係冇咗啲。即係4代就冇咗錢啦，你會因為有錢可以攞嚟換嘢啦。6代就係冇點咯，會冇咗啲技能點啊，你要去解鎖技能啊，咁之類咯。MH Leo 話真係好玩咩？你講咩先？貨櫃車你講？貨櫃車冇話好唔好玩嘅，送貨咯，其實就係啊送貨。咁純粹係game 方嘅時候玩咯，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 game 方啦？即係冇 game 玩，其實都唔係話冇 game 嘅，只係我諗唔到拍咩，諗唔到直播啲咩，咪求其開隻 game 咯。其實都有啲好好玩嘅 game 嘅，只係我冇開出嚟啫，只係。今日大家估唔到咧，無啦啦會拍貨櫃車，真心嘅，我都冇預備，同埋今日真係遲咗開直播啊！上次我都早少開啊，今日係成11點幾先開到直播。今日我諗直播到1點零啦，點零左右啦，應該唔會直播得太耐。反正呢隻 game 真係嘅，講真，有觀眾投訴，即係又唔係跳投訴，有觀眾話悶啦。即係真心嘅，多人玩，你會發現有好多嗰啲有趣位。咁自己一個人玩，你炒車不外乎你自己技術問題啫，自己炒係啦。咁我當同大家吹下水啊咁樣咯，係啦。其實 Minecraft 我都諗住遲啲諗住買 Minecraft 嘅，咁但係 Minecraft 就直播到又另一回事嘅。Minecraft 就因為 Minecraft 其實係不外乎挖礦嘅啫，揾資源啊、起屋啊咁樣嗰啲咁嘅嘢。Minecraft 隻 game 好似就唔係好貴嘅啫，好似。
請靠右，隨後往右邊出口行駛。請從右邊出口駛出。炒咗添，撞咗。請向右轉。Hello 啊 ，WONGCHUN，Yo，Hello 你好，唔識讀個名，黃咩？係咪黃俊啊？我唔知啦吓。Hello 你好，大王話咩啊？睇下先啊，見你講一句嘢先。係咪打咗啲嘢？請靠右，隨後往右邊出口行駛。請從右邊出口駛出。我頂有中33%。撞冧咗個牌添。手車真係有啲曳。前方請向右轉。你留言冇咗，大王你話你留言冇咗，你留咗咩？頭先我見到你有嘢打過，頭先我見到你。哦，你信息已被撤回喎，你係咪撤回咗句信息啊？你自己鏟咗個留言喎。我睇下先，水果至尊話除咗貨車，仲有啲咩？呢隻 game 貨櫃車玩揸貨櫃嘅啫，呢隻 game 係啊，佢冇其他車揸，除非你裝模啦，裝模就得揸私家車嘅。你大王你自己鏟咗個留言喎，好似係啊，你撤回咗，我冇刪你留言啊，我冇鏟你留言噶，應該係咪你自己鏟咗個留言撤回咗？你有咩想講低，你再打多次啦，係啦，因為睇唔到啦，因為撤回咗。請靠右。係啊，新嚟入嚟觀眾啊，俾 like 啊，記得係啊，俾個 like 支持下。雖然呢隻 game 真係大家都話可能話，唉，一個人自己玩好似好悶咁咧。開嚟做咩？跟住冇話我純粹做任務賺下錢咁樣。唉，我仲要維修架車喎，仲要睇下先啊。前方請向右轉。有冇維修架車咧？呢度睇一睇先。打開個地圖。有冇得維修架車？有喎，但係有啲片先。導航已準備就緒，請小心揸車。請掉頭。係喎，要掉頭。係啊，大王你可以重新留言，你寫翻低個留言啊，係。
哇！爭啲撞到個車輛發生咩？係啊，我知。彈咗個通知話要去 check check，頭先炒咗好多鑊。呢鑊維修又金金地，又要俾錢。頭先過去睇留言板，過去睇留言板搞到炒車。唔係都唔係嘅，費事賴啦嚇，自己手車啊嘛。請向右轉，手車渣冇計。前方請向左轉，請向左轉，請靠右行駛。右轉，請靠右，隨後靠右行駛。請靠右，隨後往右邊出口行駛。我專心翻少少揸車先啊！去緊維修場，我已經自己嘅車又再炒，哇！要俾錢好肉痛啊！炒一轉車真係揸轉車炒幾下咁樣，哇！真係不得心都痛。你哋留言可以留低言先，轉頭再覆啊，因為我驚自己冇得炒車就。水果至尊話：隻 game 有冇連線？有冇連線？有，隻 game 梗有連線啦。呢隻 game 我嚟講，揸貨車隻 game 有連線。請從右邊出口駛出，前方請向左轉。最多8個人咯，最多8個人玩呢隻 game。請向左轉。水果至尊話咩啊？手掣好啲定 keyboard 好啲？揸車嘅 game 其實我答你一定係軚盤咯，手掣都未必係最好。哇！超車，算啦，超嗱呢啲唔好啊，呢啲嚇大家唔好學呢啲衝燈，衝燈真係唔好。不過我為咗手車啱啱撳唔切剎車，所以冇計。會罰扣錢嘅會衝燈。請從第3個出口駛出。哇！大王你好大段嘢啊！轉頭睇翻啦，轉頭讀翻出嚟。請駛出環島。我入去整車嗰時停車再讀翻個留言啊，睇下先。請向左轉。路線已重新規劃。我等先啊。台灣大王你話近嚟想玩 Silent Hill 2，你未買？你等出晒攻略片先再買。隻 game 比 RE 仲難玩。另外，你本身啲玩唔完嘅遊戲呢，即係你本身話啲玩唔完嘅遊戲冇興趣。
你喜歡玩單人 game 多，同埋喜歡玩 RPG， 但係對魂系同芒亨就冇興趣。嗱，首先覆咗田月先，話你本身想玩 Silent Hill 2，你有冇玩前一作 Silent Hill 1先？嗱，呢隻 game 我少少頭緒都唔知嘅，但係我有睇某啲台佢哋玩嘅，都真係覺得都難玩嘅，絕對唔簡單。係啦，隻 game 絕對比 RE 難玩嘅，係啦。咁如果玩唔完嘅 game 會冇興趣，即係你會想啲 game 係有故事性，由頭一路玩到落尾咁樣，好似 RE 6呢啲咁樣啦，一個故事一個時間線玩晒佢，玩到爆機爆到最後咁樣咯。跟住喜歡玩單人 game 多，單人 game 即係你喜歡自己一個玩嘅 game 就唔係好中意連線嘅，係啊，你唔中意連線。RPG 都有分好多種喎，嗱，好似 FF17呢FF7 重製啊，嗰啲係咪叫做日系嘅 RPG？ 我唔知咧，有分嘅，因為有唔同嘅 RPG 嘅，呢個我唔係好熟。但係魂系同魔亨冇興趣。如果你講魂系，我都冇興趣。例如好似之前出嗰隻 Elder Ring 啊，我唔知你知唔知啊？20年啊，係咪20年出嘅定20？唔係近年出嘅，20年出嘅 Elder Ring， 我試過買過嚟玩，收尾玩唔掂，我都退咗貨。即係我500幾蚊真金白銀買翻嚟玩啊！我唔知啊嚇，真金白銀買翻嚟玩，跟住係就第一日玩就已經玩唔掂，第二日就退貨，跟住即係將隻碟咧係放翻出去，但係放翻出去嘅時候已經蝕咗錢。芒亨就屠龍完全零嘅，我講過噶啦，芒亨完全零嘅，冇玩過，係啦，淨係知道屠龍嗰隻 game。水果至尊再翻翻你先，手掣好啲定 keyboard 好啲？keyboard 絕對唔會好過，唔係應該係一個階級啦，叫做軚盤，有棍波，跟住就係手掣，最後一定係 keyboard，因為 keyboard 係 for 完全新手啊，即係你自排佢唔使轉波啊咁樣咯，嗰啲嘢。哇，好貴啊！大家見唔見到啊，觀眾？14,666嘅歐羅應該係呢個，應該係歐羅嘅符號啊！黐線！如果你哋睇唔到咧，我將呢個嘢喐一喐先，我將呢個嘢喐一喐喺中間，大家會見到嗰個咩？大家望下側邊右少少，我將個留言板移咗少位咧，大家會見到啊！哇，咁樣整一整下車卡車損毀評估，大家見唔見到呢度啊？咁樣呢一辣整出嚟今日，哇，成14,666，黐線，真係唔炒得。水果至尊話好多14,600，係啊，維修費冇計啊！呢個真係都要俾嘅，賺埋都蝕埋啊！先咁樣炒法真係都要嘅呢個。台灣大王話咩啊？有故事先好玩。當你爆機之後呢，啲感覺好開心，同埋好滿足。FF7 我都未玩完。咁當然啦，你對隻 game 仲要有愛，你先會買嚟玩啦。
咁如果冇嘅話，都冇可能嘥錢買啦。反正啲 game 真係貴嘅，依家做 game 你平均400-500一隻走唔甩㗎啦，即係唔係最基本500樓下㗎啦，應該走唔甩㗎啦。你唔會平得去邊啊？哇！爭啲炒，唔記得打燈。請從第一個出口駛出，請駛出環島。真係好話唔好聽，依家啲 game 最低啊，講緊500蚊，貴質1000蚊以上嘅都有機會，平質500蚊，即係唔係啲咩飛大作嗰啲嗱？以前10年嗰啲 game 可能就200-300啫，依家嗰啲真係唔止。跟住話爆機之後係爆機的，而且確係真係會好開心嘅，因為你當你打爆咗之後，你就可以有啲嘢解鎖咗啊，或者成就嘢啊，咁就會好玩好多啊。或者可以狂虐，好似喪屍 game 嗰陣時 RE 咁啦。你未爆機嗰下，你會好驚啊，好淆底，唔知有咩針先彈出嚟啊，轉角遇到愛啊呢啲咁嘅嘢啦。咁但係當你爆咗機之後，佢想出嚟嚇你喎，你一支火箭炮一炮唔死，咪2炮咯，對住佢射嗰下係幾爽嘅。呢個係真嘅。FF7 你都未玩完，FF7 重製版其實好正嘅，個聲優係真係好正。我之前有買過 PS 版，但係後尾我都因為將 PS 咧係賣咗出去啦，咁所以變相咧我係將啲 game 咧都放晒出去咯。我以前玩 PS 玩咗好多 game 嘅，可以話埋俾你哋聽啦。以前玩 PS 玩咗啲咩 game 咧？嗱 GTA 5啦，GTA 3部曲啦，3部曲如果你唔知係咩㗎，可以自己上網查下啦。跟住仲有呢個嘅咩啊？個叫咩？進擊的巨人1、2啦。跟住仲有呢個嘅FF7 啦，但係 FF7 我就係玩咗唔知頭2章定咩，都未玩完就已經放咗隻 game，我放咗部機，跟住連隻 game 都冇買。跟住 RE 係啦，頭先話重製2、3啦，RE 4啦，最新嘅 Shadow 嗰個咩啊，即係 Ada 嗰個啦，跟住仲有 RE6 啦，RE6 之前喺 PlayStation 都玩過嘅。請靠咗行駛。喂，咁都撞咩？撞咗呢個牌，跟住 RE8 啦 ，Shadow of War 啦，跟住仲有咩？睇下先，我諗下先啦。P4 之前 game 太古達人啦，跟住仲有啲免費，唔係免費嘅，仲有啲好似好舊嘅 game 啦，街機嗰啲啦。大作講真係唔係好多嘅，嗰陣時玩埋都係30零隻 game 左右啫。仲有閃之軌跡啦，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啦，閃之軌跡。係軌跡系列嘅 game 咧，我係好中意嘅。我唔知大王你有冇聽過啦？係 RPG 嚟嘅軌跡。我係玩閃1、閃2、閃3、閃4，創軌都玩埋嘅。咁厲鬼未玩，厲鬼真係未玩，因為嗰陣時部機咧我放咗啊。咁嗰陣時啱啱出嗰時400幾蚊嘅。厲鬼1、2未玩啦，跟住仲有而家出埋界軌添，我好想買嚟玩。但係我為咗佢嚟買 PS5 咧，我諗我唔會咯。如果電腦有得玩嘅話，我會喺電腦玩咯。但係電腦聽人講話有好多 bug。我遲下咧可能喺電腦度玩翻閃之軌跡咯，可能會。軌跡係真係好玩嘅，因為軌跡絕對有故事性。前方請向左轉。跟住仲有隻咩咯？真人快打咯 ，Mortal Kombat 10啦，係啲血腥格鬥 game。龍珠其實都有玩嘅，包括呢個龍珠二戰啦，2啊，龍珠二戰2，跟住仲有呢一個嘅Dragon Ball Kakarot 啦，同埋呢個 Dragon Ball Fighter C 都有嘅，係有玩嘅呢啲係。除咗隻 Sparking Zero 新嗰隻我冇玩過之外，其他嘅龍珠都有玩嘅，係啦。咁但係你話有冇爆機咧？絕對冇爆啦。唔係，好似嗱，Dragon Ball Fighter C 係對戰 game 嚟，所以唔會話爆。唔係，佢有故事 mode 喎，但我冇打爆嘅，好似係冇打爆，我就放咗個部 PS， 跟住啲 game 就冇晒。跟住仲有一個就係嗰個咩二戰更加唔使諗啦，因為二戰係要連線去做任務嘅 game 嚟，唔係自己一個人打，嗰個時空巡邏員啊嘛，咁所以亦都係冇可能嘅。跟住卡卡羅我記得係爆咗嘅，連埋 DLC 都玩埋嘅，係啦，所以其實對個 game 都有啲印象。
次導航結束。導航已準備就緒，衛星定位系統信號正常，請小心駕駛。啊！嗰隻 RPG 頭先我講嗰啲咧，咩閃擊嗰啲應該係日系 RPG 咯，係啊，日系 RPG 嗰啲啊。咁同埋有分美式嘅 RPG 有分。導航已準備就緒，請小心駕駛。咩啊？水哥自尊話小心揸車，會㗎啦。頭先咁樣炒法，哇！扣咗勁多錢啊！扣咗14,000，依家咁樣揾翻都唔知揾唔揾得翻幾多。不過我諗做唔到好多單咯。其實我直播如果2個鐘做唔到好多單，1-2單都叫咩？因為地方又遠啊。大家見唔見到左下角嗰度見唔見到啊？455公里啊，講緊好遠。前方請向右轉，請向右轉。前方請向左轉。請向左轉。前方請向右轉。請向右轉。前方請向左轉。請向左轉。嗱，呢度咧就同大家叫做咩啊？大家係啊，期待下啦。咁唔知星期4有冇機會直播到啦？呢個真係唔知。如果我可以去到第二個嘅直播主，即係去到第二個嘅去到我啲好朋友嘅地方直播咧，參加直播啊，即係意思話出席玩到直播咧，咁我未必自己開嘅。咁如果去唔到嘅話咧，即係我唔夠已經爆晒冇位咧，咁可能自己會開嘅。大家可以期待下星期4，時間未定啊，時間待定。因為唔知嗰日多唔多嘢搞啊，或者多唔多嘢做啊嗰啲任何嘢。咁直播咩 game 我再睇啦嚇，直播咩 game 頭先有觀眾就話打咗話大王就打咗話 RE4啦嚇，咁我就睇下啦嚇。
因為 RA4 而家做緊優惠，買嘅話就好平，唔算太貴。請向左轉。請從右邊出口駛出。不過我問下，唔知大王你仲喺唔喺度啦？就係你玩 PS 噶嘛？咁你咪習慣用 PlayStation 手掣啊？我想問下就係如果因為我玩電腦版嘛，咁我要用呢個嘅 Xbox 手掣喎，你熟唔熟 Xbox 手掣？講真，我真係唔係好熟。我以往都係 PlayStation 用家嚟，即係 PS 手掣用到滾瓜爛熟，但係我唔會特登買隻 PS 手掣嚟玩電腦 game。雖然我知道 Steam 咧有啲佢係 PS 手掣係冇問題嘅，即係可以連接到啊，用唔到啊。但係主要因為佢係 Micro，即係同 Xbox 有聯繫噶嘛，應該電腦版我唔知係咪。跟住就係會 Xbox 嘅會好啲咯。請從右邊出口駛出。大王話暫時走先，哦 OK 啊，可以啊，你轉頭翻嚟啦。我應該未收台。喂，咁都撞咩？搞錯啊！都撞。咩啊？水果至尊話應該 PS 手掣好用啲。其實嗱我唔知啦，因為我以往係 PlayStation 用家嚟嘅。咁我玩即係我接觸電腦真係唔係好耐嘅事嚟啫。講真，接觸電腦係近期嘅事嚟嘅。以前都係 PlayStation，即係我以前都係 PS 打機嘅。咁所以點解 PS 手掣就都用到熟㗎啦？其實三角圓圈正方交叉啊嘛，係啊，跟住兩個蘑菇就係有個 Touch Pad 啊嘛。嗰個係 PS4啦，咁依家 PS 都出咗，即係 PS4都講緊係13年，講緊10年前嘅嘢已經。我嗰陣時係玩 PS4 Slim 嘅。Xbox 手掣我就係知道個設計係唔同嘅咯 ，Xbox 手掣同 PlayStation 嘅應該。
請靠右，隨後向右轉。請向右轉。請靠左行駛。請靠右，隨後往右邊出口行駛。請從右邊出口駛出。請向右轉。
咩啊？水果至尊，你話咁直播主，你肯定係星期四會開直播？呢個唔一定夾到你做呢個，未必係啊，未必嘅，你可以期待一下。跟住水果至尊，你話咩啊？你覺得貨櫃車幾難揸？其實 keyboard 已經算易㗎啦，我 keyboard 嘅話佢自然多㗎啦嘛。因為總共知道，如果你有睇左下角咧，你會見到 A12咧，佢係嗰個排數嗰個係啦。如果你用軚盤，即係如果呢位觀眾你有呢隻 game 咧，你屋企有軚盤咧，你就會好清楚。佢係需要嗱，因為貨櫃車嗰啲幾多轉幾多咩波4波5波嗰啲，我真係唔識。講真，真係唔知，因為我根本就冇考車牌嘅，好話唔好聽，真嘅。咁如果真係將來想自己考牌咧，最多都係考自動波牌嘅啫，應該。棍波真係要諗一諗，呢個真係唔係話得個型字嘅，係啦。咁所以就其實 keyboard 已經算係咁噶啦，手掣嘅話應該都有你嗰個操控嘅，但係我未知，因為我未買。我買咗我先知道，睇下手掣再睇下掂個手掣操控睇下嗰啲嘢，係啦。咁而家用住 keyboard 玩住先。咁當然啦，好多 game 唔係話款 game 咧都係用 keyboard 玩嘅。咁當然你 FPS 嗰啲食雞啊、Apex 啊、槍 game 啊，咁呢啲梗係用翻 keyboard 滑鼠好啲啦，有冇可能用手掣啊？但係好似頭先，好似有位觀眾講話，如果你玩嗰啲好似魂系啊、Monhun 啊、Elden Ring 啊呢啲咁嘅即係打嚟打或者格鬥 game 咧，最好都係用翻手掣模嘅，唔係話 keyboard 唔得，即係靈活性相對地咧冇咁高嘅啫，係啦。咁唔知嘅個好睇嘅呢個嘢，呢樣嘢係啦，好睇嘅，即係大家可能有啲人會覺得話啊唔係喎。你可能會話啊，我係鍵盤達人，跟住話我玩起 game 都 keyboard 得嘅，咁 OK 冇問題。但係有啲人就可能會話啊，唔係我兩睇嘅 keyboard 得手掣都得嘅。有啲人就話唔係喎，我一定純手掣喎。咁個個人都唔同睇法嘅，係啦。咁呢樣嘢好即係幾樣幾款咁樣睇啦。唔係話個個都啊，你用另一樣嘢就話確定冇問題咁，絕對唔係咯，係啦。現實嘅話更加唔使講啦，現實貨櫃車難揸。現實嗰個貨櫃車真係你冇嗰個牌，你真係唔使知揸到貨櫃車。唔係就係車牌咁簡單，應該仲有其他嘢，不過我唔清楚啊呢個就。如果想知自己上網查，呢個真係。請敲咗行駛。
請靠左，隨後繼續直行。請保持直行。請靠右，隨後向右轉。請向右轉。係咁撳錯掣添，喺我適時開始。應該係撳 space bar。請靠右行駛。嗱，差唔多啊，時間去到1點啊，未必再開個下一轉啊，因為走一轉都好耐。係啦，咁
可能去到1點就收台啦。因為學啲觀眾話齋嚇，即係貨櫃車你多人玩先好玩嘅，自己一個人咧就真係。已抵達終點，本次導航結束。過咗龍。我咪行過咗龍，係行過咗龍，交翻個靚彎先，最後泊車行，俾人撥。兜到個圈添，頭先 miss 咗個入口應該。呢個前面整車嚟嘅，整輕身心㗎唔使。我入去呢棟嘢咯，我覺得有啲奇怪，應該係入去呢度。哇！咁窄嘅一個口，哇！好慘喎，睇下先，咁都入到唔係嘛？哇！人頭少少啦，唔好入嚟。我唔夠位入啊！你撥我都冇啊！差啲撞！睇下先啊！呢啲真係考牌嘅時間，呢啲真係哇難入到一個位咁窄個位真係。拍翻我架車先啊！喂，黐線啊！唔夠位入喎，咩事啊？你撥我都冇啊！等陣先，個位入得太難入喎，哇！喂，褪後啊，大佬！喂，佢個位太難入啦吧，入唔到喎咁窄，唉！黐線㗎嘛，咁難入呢個位啊！睇下先啊！哎呀，做乜嘢啊？個位入唔到啊！咩事啊？
嗰位真係勁難入咯，我想講。喂，佢個位真係唔夠入喎，真係。等陣先，俾人撥啦！個位真係唔夠入。啱咪兜我圈，黐線入唔到咯，咩事啊？哇！個位勁難入咯，我想講，黐線。哇！難入到啊，又撞又剩，哇！又褪前褪後啊，搞到我。真係唔係咁簡單啊！用咗幾多時間啫，攞一啲嘢，係啊。好啦，依家咧喺個位置係邊？依家係荷蘭，大致上依家43萬，唔係43865歐羅，依家係。咁啊，係啦，趁而家差唔多完啦。咁啊，同大家講個煙草啦，最後係啦，大家星期四係啦，咁可以咧係期待下啦嚇，唔知有冇機會開直播嘅，我唔知啦嚇，呢個就係啦，大家拭目以待。咁啊，今晚應該嚟到呢度咁上下差唔多啦，係啦，咁仲有幾分鐘，我睇下少少嘢先，仲有幾分鐘，因為話明佢哋1點收台啊嘛，話1點啦，但係1點。個地圖好大咯，但係其實我未開晒所有地圖，即係要去過某啲地方先去快速。而家呢度仲係歐洲地區啦。係啊，今日台灣咧大王可能翻唔切嚟啦，因為我1點鐘收台嘅，但係唔緊要。呢度如果你試下睇翻片咧，有咩想講嘅或者喺未講咧，你喺條片下面嘅 description 即係留言下面寫翻低。你睇咗之後我會覆翻嚟嘅，係啦，因為都差唔多，送得一單啫，想送多單都唔得，要諗住送2單，但係都應該唔得啦。係啊，今日遲咗開直播，咁多位觀眾唔好意思先，係啦，因為今日咧就有啲嘢搞啦，即係有啲嘢做完之後咧翻嚟先至係特別咁樣開個特播啦，叫成係啦，咁希望大家係啦見諒啦嚇，未必次次都咁突然嘅，有時會提早通知啊咁樣嘅，請大家留意下啦嚇。我 YouTube 嗰陣時咧彈通知嘅時候咧，即係嗰啲排定直播咧，大家可能會見到嘅，係啦。
被就緒，衛星定位系統信號正常，請小心揸車。雖然話就收台啫，咁但係我自己私底下會繼續玩嘅，係啦。頭先呢個閘口真係勁難入，呢個閘口勁難出嗰啲，唔係勁難入啊，勁難出。你勁窄咯呢個口，頭先呢度，哇搞到我落位嗰啲勁難咯。請向左轉。有維修車啦，維修下車。喂，重新規劃。揾埋都唔夠，揾埋都唔夠整車啊！真係。請向左轉。已重新規劃一條新嘅路線。又整車，唉，揾嚟搞嘅啫，又冇咗3000蚊。好貴，全車檢修係冇乜可能嘅，咪揾多啲 job 咪得咯，其實揾多啲 job 做多啲咩就應該有。永久磨損買架二手車啊嘛嗰陣時，如果買架全新嘅車應該唔係咩，大家做多幾轉 job 先。好啦，真係剩翻2分鐘啦，咁啊應該差唔多就完啦，呢度應該我 save 咗先，儲存隻 game 先。等我鏟翻啦，用呢度少少時間，而家鏟翻啲 save 先。最新 save 嗰個係第22個格 ，OK 嘅。咁暫時呢個係最新 save 啦，係啦。咁啊，最後1分鐘，係啦，希望大家新入嚟嘅觀眾咧，係啦，大家希望俾個 like 支持下啦。咁幾時出片未定啦，拍片拍片就未定嘅，咁直播就大家可以期待下啦，係啦。不定時直播嘅，係啦，我呢啲就未排除到，即係我未有一個特別嘅 schedule 去安排到嘅。咁有嘅時候會再通知咁多位觀眾噶啦，係啦。咁啊，應該今晚嚟到呢度先噶啦，係啦。今集嚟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好，咁啊係咁先啦，各位早唞啦，大家晚安，拜拜。